咁啊，我叫 Ryan 啦，姓劉嘅。咁我哋就係力士汽車板噴有限公司。咁我就係呢度嘅負責人之一。咁我哋公司咧，其實喺香港已經服務咗超過10年嘅歷史㗎啦。主要做嘅範疇咧，就係我哋嘅汽車車身嘅部分啦，包括就汽車嘅鈑金同埋噴油。咁鈑金嚟講，即係香港成日常聽到嘅燒焊，譬如可能啲車刮花啊、出咗事故啊，咁啊需要維修個車身咧，咁我哋就係為各大車主啊、汽車行業嘅行家就係提供呢一個服務嘅。成立呢間公司嘅目的呢，因為其實香港咧大眾嘅認知汽車行業係比較價格唔透明啦，咁啊好多人對汽車行業嘅印象亦都唔係咁好，咁所以我哋成立呢間公司係希望透過一個公道嘅價格、高效率嘅服務同埋高質素嘅服務，咁啊可以俾各大車主同埋各大嘅汽車維修商，咁啊有更加好嘅選擇去解決呢個市場嘅短板。呢個問題問得好啊！我哋主要服務嘅客群呢，其實就係2樣嘢啦。第一樣嘢，我哋個渠道就係透過社交媒體啊，或者係啲客戶轉介，咁啊直接面對車主，為車主提供專業嘅服務。另一個渠道呢，我哋會服務喺街邊見到嘅汽車行家，即係所謂嘅車房啦。另外就係話點解我哋會揀佢哋做我哋服務對象呢？其實我哋個定位就係服務所有同汽車相關嘅車主又好啊，或者其他嘅汽車行業嘅行家。因為佢哋選擇我哋嘅原因呢，其實就係因為第一，香港係一個高效嘅城市，節奏好快，我哋可以提供到高質素、高效率嘅服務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專業，我哋有足夠超過20個人嘅團隊去為大家做各種車身嘅翻新啊，或者維修。第三樣嘢就係我哋嘅口碑好啦，當然咁，所以好多客戶啊或者行家都好，都會介紹佢哋同行啊或者朋友咁樣，等我哋幫佢哋提供專業嘅服務嘅。第一樣嘢啱啱都提到啦。就係希望大家對呢個行業嘅觀感有所改變，因為真係大家一路太多人都覺得香港嘅車房呢好多黑店。咁啊，由於我哋價格好透明啦，亦都係可以時間上高配合到各位車主想要快攞車，做出嚟嘅嘢呢同新車一樣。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喺呢個行業入邊做到呢一件事。成功嘅客戶案例就真係好多啦。咁啊，我分享可能其中一個比較我哋深刻啲㗎啦。我哋曾經做過一架車，就係一位香港好出名嘅即係富商咁樣啦。咁啊，佢攞架車過嚟呢，嗰陣時佢都其實就冇乜希望㗎啦，因為佢架車已經經過好多手，好多人都做唔到爛尾。咁最後呢，就機緣巧合之下揾到我哋。咁啊，我哋同佢講話需要做啲乜嘢。開頭佢都唔相信嘅，因為佢經歷咗太多嘅磨難啦。咁啊，後來咁俾我哋做，咁當然因為始終古董車，咁啊揾配件難，咁啊同埋佢要做嘅嘢亦都多，咁最後經過咗都好長時間啦，有成年㗎啦。咁同佢做翻出嚟之後呢，哇！佢真係開心到不得之了。我哋對嚟緊嘅規劃其實就係咁樣嘅，因為而家大家好明顯就見到，即係好多汽車行業啦，就受到港車北上嘅影響，咁啊可能見到哇少咗好多生意啊，咁我相信大家都見到㗎啦，車房可能係越嚟越少喺香港，甚至乎好似我哋做噴油燒焊嘅行業呢，好多行家亦都捱唔到落去，咁就慶幸啦，由疫情到而家，我哋每一年呢都係有正增長嘅，我哋嘅生意額。咁證明其實好多越嚟越多嘅，包括行家又好啦，車主們又好，對我哋嘅支持，亦都係俾到我哋好大嘅信心去繼續擴張。咁嚟緊出年2026年呢，其實我哋已經做好安排㗎啦。咁我哋會喺唔同嘅地方開唔同嘅門店，咁啊可以等車主就唔使話下下經咁多層，就直接可以揾到我哋，可以更加好咁樣為車主們提供服務啦。咁另外仲有一條線就係我哋會開發啲商業車隊，咁啊譬如好多集團，咁啊集團就會有好多商用車啊咁樣成，咁我哋就會同佢哋做好多各樣嘅保養啊，或者翻新啊，咁呢一方面嘅嘢啦。做到車身呢一方面呢，特別我哋做噴油呢，就經常會遇到一個問題。咁而家好多車主就中意做貼膜啊、貼 PPF 啊，各樣新興嘅產品啦。咁啊，大家特別要留意就係，如果要貼呢，就建議大家就貼啲真係高質素啲嘅，寧願價錢比貴啲。點解呢？因為好多我哋見好多車貼完膜，佢出咗事之後呢，我哋要黐嗰啲車衣啊咁剩呢，係要花好多時間。因為點解呢？如果低質素嘅車衣，佢出嚟有咩問題呢？第一樣嘢，你要花好多時間去撕，一撕呢，就每一幅車衣都係碎晒咁樣嘅。第二樣嘢就係有啲真係再差啲嘅車衣呢，就直情一撕出嚟，連個原漆都甩埋，咁嘥咗錢，又影響咗自己原版原漆，
咁其實就真係呢樣嘢係大家車主特別要注意嘅。我哋唔係唔建議貼車衣，只不過大家貼車衣呢，真係揾啲口碑好同埋高質素嘅車衣。